嗱，哈朗迪啊，咁5月14號啦，跑9場賽事啊，快樂谷 B 跑道呢條片啊頭威頭勢第一場啦嚇，咁我會揾隻連贏啦、位置 Q 啦，同埋3重彩膽同埋必拖配腳俾大家嘅。另外大家記住訂閱我呢個頻道，因為咧所有日後嘅頭威頭勢第一場啊，同埋嚟緊咧啲好多可愛嘅賽日嘅，我都會喺呢度分享俾大家嘅嚇，所以大家記住訂閱埋我呢個頻道啦。另外啦，啱啱賽馬日啦，照跟照買資料嘅朋友一定有中啦，係咪先嚇？亦都好多朋友咧 WhatsApp 我咧，好開心就係真係可以以物質嚇同咧媽咪啊老婆去過一個咧開心嘅母親節嚇。好認真講句嚇，有邊個唔中意物質嘅享受啊？係嘛？你個人又陪到，物質嘅陪到，有邊個唔中意？你唔好同我講話，安迪唔使啊，我個人就夠。個人啊夠啊虛偽啦，係咪？有邊個唔想話即係請老婆啊，請阿媽食餐好㗎？係咪先？當然啦，做到呢點係非常之開心嘅，尤其是好多朋友 WhatsApp 真係有買呢條過關嚇。咁啊，其實呢條過關睇落去又唔係難中，但係個分頭比想像多咯，呢個係好緊要啦。所以大家記住，今個禮拜三我一樣會揾呢啲過關俾大家，要參加嘅朋友留意 WhatsApp 啦。好啦，頭威頭勢第一場啦，嗱第一場咧就係5班咧1800米，嗱呢場馬咧其實咧都幾混亂下。首先咧就係要咧知道邊隻馬放頭先啦嚇。咁啊擺前面走嘅銀皇輕標啊，而家唔係好放頭啊，但係問題咧個評分落到5班咧着實咧真係有利。嗱2號嘅進城區咧，其實咧本身啊上次應該放頭啦，就唔知點解就唔放嘅。4號咧上市魅力又係啦，咁啊季中亦都係試過擺前面走啦，嘅成績亦都幾好嘅。7號嘅豐盛多彩跑泥地咧，亦都係咧擺前面走嘅嚇。咁啊再數啊8號同寶寶啦，均速型前置馬佢唔係放頭，不過咧就上一次都叫做攬下到上嚟。咁啊皮具大師啦，上一次慢步速啊食住個2位啊贏馬啦嚇，所以呢場馬咧係不乏放頭馬嘅嚇。咁啊，我覺得係中等有機會偏快嘅步速嚇，因為點解咧嚇？因為睇下第一隻馬先啦嚇，步速控制者，我覺得咧就會落喺咧呢隻進城區身上。呢匹進城區咧，其實按道理咧佢係應該要放嘅，因為咧佢喺咧季初咧11月咧2場咧都係擺前面走咧，由頭放到尾，由楊明倫贏馬嘅。咁啊，但係上一次咧就好騎呢啦，湯普森出閘唔慢嘅喎，佢竟然喺內欄度又唔放喎嚇，幾過癮嘅話。咁當然嗰日我哋都有買塊皮具大師咁，但係多謝佢啦，係咪先？一食到個2位。但係問題就係佢今次會唔會放呢？我覺得佢會放啦，因為咧點解呢？佢用得楊明倫，咁咧又係贏馬嘅配搭，以告東尼嘅手法咧擺喺前面走唔奇。嗱不過咁講，頭先大家都聽到我講啦，有機會咧唔淨止佢得一隻放噶嘛。嗱進城區係排過7檔，但係問題咧就係咧佢內質咧都有一啲豐盛多彩喺度。如果出閘快啊，會唔會頂住佢咧？不得而知。不過咧，如果進城區嚟講咧，步速咧着實對佢有利，因為咧放頭嘅機會咧大大增加嘅。好啦，咁啊另外啦，亦都要講下上一次贏馬隻皮具大師啦。嗰隻贏馬皮具大師咧，上一次咧其實都贏少少運數嘅，因為點解咧？皮具大師咧上一次係遇上慢步速，咁咧佢咧就係食到個2碟嚇，咁啊唔使有遮擋嘅，呢個皮具大師望空得。但係今次問題咧就係由9檔變成咧12檔，反而咧磅位我覺得咧對佢就冇乜影響嘅。都係跑翻1800米嚇。嗱進城區咧，我估佢咧今次會快放噶啦。但係問題就係皮具大師，如果人哋快放佢12檔，你會點樣跑咧？不得而知。不過咧上一次我覺得咧佢食得幾硬嘅，11倍打到落9.4倍，少少落飛。嗱，其實有啲朋友未必知，落到呢啲咁嘅賠率咧，先叫食得硬。你落到嗰啲3、4倍咧，其實咧都係因為熱門鋤得大注啫嚇，所以呢個皮具大師咧就一定，如果上一次中啦，好似我哋咁啦，但係問題就係就一定要今次咧要諗下值唔值得買咯，因為始終第一就係12檔嘅問題，究竟佢會點跑咧？呢個咧先係最大。嗱好啦，我要講嘅連贏3紅彩膽咧，就係呢隻咧6號嘅傳承者。嗱呢匹傳承者咧，其實咧係咪話叫做令人失望咧？嗱我就唔係咁樣睇嘅，因為點解咧？佢5歲馬，咁啊雖則咧佢成日近，但係好似話跑落嚟咧差唔多咁。我覺得咧佢係未全熟嘅啊。最吸引人咧就係佢上一次咧5月7號跑完，喂5月14號又跑咯喎，即係隔咗7日就跑咯。呢匹傳承者咧最重要係咩咧？我就貪佢冇換人。上一次用班德禮咧跑慢步速啦，咁輸俾型到爆啦，跑過第4嚇。
咁其實嗰場馬都幾難追下嘅，慢步速，而且傳承者咧其實個取位咧都唔係話想象中咁好，尤其是咧佢就上一次咧臨轉彎嗰陣時咧都俾啲馬窒一窒嘅啊。咁啊當然啦，你嗰日都唔係話十分之利後上嘅。咁同埋咧，谷彩650咯，我覺得呢匹傳承者開始有啲短啊，嫌短啊。咁啊，1800米有啲朋友話喂，1800米得唔得㗎？話跑過一次唔得喎，唔係外地咧，其實佢跑到2100米啊，1900米都有成績。咁你諗下，傳承者唔係一隻中長途馬係咩嘢咧？係咪？咁啊，另外啦，咁啊急再出係吸引嘅，因為點解咧？馬房覺得佢狀態 OK 咧，先會再出啦，排下二檔啦嚇。我覺得跑1800米咧，佢未必話留得太後嘅。咁啊，以佢咧就跑翻4月9號嗰隻啦，5月守喺5、6位，佢輸俾朗日雪峰嗰場咧，如果發揮喺呢個咧1800米咧，我覺得咧好啱用嘅啊！尤其是咧佢就係嗰隻越嚟越唔係話純跑後上，係一隻佢居中，然後喺轉彎嘅位置咧慢慢要攝上嚟咧，先發揮到效力嘅。所以呢筆傳承者咧，覺得今次非常之啱跑啊，黃金機會嚟㗎啦！你又有步速，第一個檔位亦都好。狀態唔使諗啦，咁啊馬房急再出就一定 OK 嚇，所以呢匹傳承者咧，覺得咧就係值得買 Q 膽啦，同埋三紅彩膽嘅。好啦，另外啦，位置 Q 膽啊用邊隻咧？咁啊嗱，我預算咧有步速嘅話咧，我一定會搏一隻後上馬嚇。咁啊後上馬咧會搏呢隻星雲浩騰。嗱呢匹星雲浩騰咧，其實咧季中咧就係咧12月18號啦，季初都唔係季中啦嚇，贏咗泥地1800米。咁其實佢對上5仗咧都係跑泥地㗎啦，但係問題呢個星雲浩騰咧打落去咧，我睇個賽程咧，我記得5班冇嗰啲1650泥地1800米泥地嘅喺呢個幾月嚇，唔知有冇睇錯啊？我就咁立啫嚇，我就覺得咧呢個星雲浩騰咧在今仗咧就會搏嘅。點解咧？第一咧就係換咗人啦，第二咧就係其實咧佢谷草1650咧以前咧都有成績嘅，仲要喺4班喎嚇。4班係贏過馬，贏嗰啲咩對行之星啊、但求快活呢啲算係4班中堅嘅馬啦，咁都唔喺度啦呢啲馬就嚇。但係咧星雲浩騰咧今次排過10檔用蔡明紹，加上咧今次有步速，我覺得呢匹星雲浩騰咧成日出閘都唔係話十分之快，大家見到佢跑泥地咧係一隻叫做大後上馬啦，所以咧我覺得啱今次跑，尤其是快谷。如果識跑泥地嘅馬，通常快谷都冇問題。咁星雲浩騰之前都跑過快谷啦，冇問題啦。只不過係加重咧，佢會唔會話搏殺嘅即係機會啫嚇。嗱，以馬房嘅手風啦，咁既然喺12月贏完馬，1月3月都要搏翻個屁嘅，我相信呢隻馬咧馬主都覺得咧係評分嘅底線嚟嘅，應該可以嚼多場嚇。但係問題就係個10檔究竟嚟唔嚟追啊？10檔係個問題啦，嚟唔嚟追個問題。但係咧，我估計星雲浩騰咧今次有機會係挨住嗰啲10倍開跑，因為同場都有啲馬熱門嘅，同寶寶啊、皮具大師啊，係咪傳承者都會俾佢熱嘅。所以咧，我估計星雲浩騰如果有10倍咧，作為位置 Q 膽就最好啦。好啦，最後一隻咧必拖配腳咧，我覺得一定要拖呢隻馬，千祈就唔好睇少啦。就係呢隻咧11號嘅金德兒。呢匹金德兒係老處啦嚇，6歲馬啊就跑過咧就差唔多睇先6啊27仗未開齋嘅，但係咧其實呢隻馬個質素又唔差得去邊嘅喎，成日跑得近，咁啊馬房又試下佢2200米唔到，2200米到唔到啊？佢係近喎，但未入位，但係即係肯定咧就係1650咧有少少短，2200米有少少長，所以咧1800米咧應該係最好嘅途徑。咁都係啦，1800米跑過3次，咁啊一個第二，一個第三，我諗咧都合適嘅。今次咧金德兒咧就用賀銘年咧就係嶄新嘅組合嚟嘅，因為賀銘年咧同賀賢咧雙賀咧就今季未合作過嘅。咁我覺得呢匹咧要留後嘅馬，爛性都幾重嘅馬咧，用賀銘年呢啲後上型跑法騎師咧係啱嘅。咁其實呢啲馬孖寶都要預得住，因為佢頭先鬥志好啦，同埋咧1800米亦都成績好啦。只不過分低嘅關係啫，分低又未必唔好嘅，121磅係嘛啊？所以呢個金德兒咧必定要拖，孖寶都要預佢得住嘅。好啦，頭威頭勢就係咁，希望幫到大家手，記住訂閱埋呢個頻道啊！